大家好，飯堂頻道啊，好耐冇煮過飯啦，係啊，好耐冇煮飯，偷懶啊！哇，今日除夕啊，唔係今日唔係除夕喎，今日係年廿八喎嚇，年廿八洗邋遢咁啊，早啲團個年都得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想做一個，大家估係咩啊？嗱，先講下呢條咩魚先，大家知唔知呢條咩魚啊？啊，佢唔係大眼雞喎，啊，佢係一條咧金木雕，係啊。咁我今日咧就去呢個吉之島行下，咁啊見到咧有條日本送過嚟嘅直送嘅金木雕，呢條魚咧大概就1磅重，188蚊啊！咁我諗住今晚做咩咧？你望到呢啲嘢你都估到啲㗎啦。啊，呢個蛋黃係冇用嘅，啊我要個蛋白嘅啫，冇錯啦，我要1磅鹽同埋蛋白，就係做一個鹽焗金木雕啦。好，咁啊洗乾淨條魚印乾佢，再做俾大家睇下。啊條魚咧我就已經咧洗乾淨同埋印乾水㗎啦。嗱，好似我咁揾牛油紙整條魚要覆蓋晒佢嘅。OK， 覆蓋完之後咧兩邊包好實嘅，用釘書機，我釘完之後再俾大家睇個樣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包好咧就係咁㗎啦。啊不過我揾唔到釘書機，我屋企原來揾唔到，冇釘書機。啊你用好似我咁樣用萬字夾啊，總之4面包冚佢啊，唔好等佢漏啲嘢出嚟就已經都 OK 㗎啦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將好似我咁咧，將啲蛋白咧倒咗1磅嘅粗鹽嗰度，然後咧好似我咁搞到佢咧嗱喺個稠狀咁樣咧，咁就要嚟咧鋪喺個焗盤個碟底同埋個魚面嗰度。好，再鋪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啊，首先咧焗盤底咧，好似我咁鋪一陣薄薄地嘅，啊唔使好厚嘅喎，鋪一陣薄薄地嘅底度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將條魚咧就擺喺啲鹽上邊，然後咧將其餘嘅鹽咧鋪滿呢個魚身，啊，連個頭都可以冚埋晒佢嘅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就好似咁樣，整個鋪滿晒佢，啊條尾由得佢啦，冇乜所謂嘅。然後咧就攞去焗爐焗，預熱240度，然後焗佢20分鐘。啊，咁樣整完焗完20分鐘咧。咁就熟咗㗎啦。嗱，呢樣嘢咧係咪硬咗啊？我哋而家就要剝開佢。咁然後咧就拆開裏邊啲魚肉出嚟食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拆咗魚肉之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我剝開咗啲鹽，剪開咗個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有幾多？嗱，呢種方法咧就好好保存魚嘅嗰種濕潤度嘅，咁咧就食到魚嘅鮮味嘅。嗱，你望落去睇下幾嫩滑，試頭先。好甜啊！哇，真係食到日本呢個金木雕嘅鮮味，真係成條魚好鮮，180蚊，大概1磅，好抵食。啊，今日團年，咁所以咧，我除咗魚之外，仲整埋蝦啦，仲有蟹嘅。好，開飯。